今日係3月04號啦，上晝7點55分，我咧就由中心呢度出發。我哋今日嘅行程非常之緊湊啊，因為我哋係會去南丫島嘅。Let's go！出咗 IFC 就見到去南丫島嘅船嘅碼頭啦。經歷咗45分鐘嘅巴士之後咧，我哋就嚟到中環嘅4號碼頭呢一邊就去南丫島嘅。咁你會見到4號碼頭咧分左邊同右邊嘅，而左邊嘅咧就係去索罟灣，右邊嘅咧就係去榕樹灣嘅。咁我哋今次係會由索罟灣入榕樹灣出，所以我哋會行左手邊索罟灣。南丫島係香港第3大嘅島嶼啦，咁啊由於個島嘅外形啊就似一啲嘅樹丫，所以咧就叫做南丫島。南丫島咧就分咧南同北啦，咁啊南面咧就有呢一個嘅索罟灣，而北邊就有榕樹灣啦。山巒起伏非常之靚嘅，咁而貫穿兩個灣嘅咧就係南丫島嘉樂徑啊，係我哋陣間會行嘅地方嚟㗎。喺碼頭裡面嘅設施咧都非常之好㗎，咁啊你會見到啦，喺我哋正前方嘅會有呢個飲水機啦，方便大家咧喺度加水㗎。咁啊水機隔離亦都會有好乾淨嘅洗手間啦，有分雙件廁啦，同埋一個即係普通人士嘅洗手間，咁啊男女都共用嘅。咁啊到時有需要嘅時候就可以喺度方便一下先啦。當日嚟講，你可能會發現咧，有一啲跳板咧係特別窄同埋咧特別細嘅，咁同我哋平時嘅天星小輪有啲唔同啦，咁樣。大家上落嘅時候要小心啲，留意多少少啊。經歷咗大約半個鐘頭船程啦，我哋終於嚟到索罟灣碼頭啦。喺頭先靠岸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發現到有好多嘅魚排啊嚟到去歡迎我哋嘅，咁啊彌漫住呢個魚香嘅風情啦。咁啊呢一邊呢個簡樸小漁村咧，雖然就唔及島上面另一邊嘅榕樹灣熱鬧啦，但係海灣嘅沿岸咧，咁啊有唔少嘅餐廳㗎，咁啊炮製啲海鮮佳肴啊咁樣，咁有好多人咧都慕名而來嘅喎。咁另外咧就係呢邊咧都有好多嘅小店啦，販賣咧呢個本地漁民曬製嘅海味同埋一啲乾貨等等嘅。作為旅遊景點咧，啲設施真係好到不得了。一落船冇耐啊，就已經見到咧呢一個嘅公共洗手間。咁啊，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嚟到方便，然之後先至起行㗎。當日嚟講，我哋嘅行程咧就會由呢個榕樹灣行到去索罟灣啦，行程大約咧就1個鐘頭20分鐘左右嘅。咁睇睇路線先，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咧就會先去咧呢一個嘅天后宮，係啦，然之後再會去蘆蘇城嘅泳灘啦，再上就觀景台，一路上就會經過洪聖爺灣，然之後最尾去到呢個天后廟啦，再去呢個榕樹灣嘅。咁而過程當中，我哋又會喺呢一個位置上返去呢一個風采發電站嗰度睇一睇呢度嘅風車嘅。Let's go！嚟南丫島玩嘅時候咧，要小心呢度咧會有啲係機動接合車嘅出入啦，因為呢度嘅路面咧就比較窄嘅，咁啊唔似我哋城市啊或者出邊咁樣咧就有啲大嘅車係喺度，咁啊所有咧都係用呢啲比較窄身啲嘅車仔啦，咁啊包括可能呢度嘅消防車啊，又或者救護車咧都係類似呢一種細架咁樣嘅嚇，唔知今次大家有冇機會睇到啦？咁如果有嘅話咧，咁啊留意一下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咁索罟灣呢邊咧一落船咧就係一啲嘅食肆啦、餐廳咁樣，咁主要都係以海鮮蝦為主嘅，咁啊可以睇睇啲餐牌啦，咁啊睇下有啲咩食先，係啦。咁而家咧因為時間尚早喎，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嗰啲嘅人潮啊，或者係食客咧都未動身嘅嚇，咁但係咧如果平時咧真係1-2點嘅時候咧，呢啲位置咧應該就滿晒㗎啦。喺眼前嘅咧就係南丫島漁民文化村嘅售票處啦。咁唔講你唔知啊，原來南丫島嘅居民咧而家依然係會每日出海捕魚啦、養殖海產啊，同埋進行漁業相關嘅科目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了解多少少究竟南丫島嘅一啲漁村轉變啊，或者係一啲漁業嘅發展嘅話咧，咁亦都可以係透過呢個文化村嚟到去購票入場啦，去到了解翻嗰個嘅漁業轉變嗰個情況嘅。咁當然亦都可以係喺呢一個嘅小店裏面購買翻一啲當地嘅產品啦，或者一啲手工藝咁樣㗎。咁大家記得嚟睇下咯喎。
咁喺裏面遊覽嘅過程當中啦，除咗一啲嘅手工藝品啊，或者漁民嘅手作之外咧，我哋亦都會發現到咧好多我哋平時可能冇乜留意嘅嘢嘅，譬如係一啲嘅瓷器啦，又或者咧一啲嘅舊嘅玩具啦等等，呢度都有得賣嘅喎。咁最得意嘅咧，呢度除咗話手工藝品之外咧，仲會有湯包賣嘅。咁啊，如果大家想即係喺呢度買啲湯包做下手信咧，咁其實我相信都係非常之方便，好好嘅一個地方嚟嘅。好，離開咗漁民文化村之後咧，我哋就沿翻大路咧一直行，咁又見翻頭先嗰架嘅機動自行車喎。睇一睇路牌先啦，因為我哋咧係要去榕樹灣嘅呢一個方向，係啦，榕樹灣呢一度嘅，咁所以我哋咧都係會沿住呢條大街一直走，一直走，一直走。正如頭先講過啦，咁喺索罟灣呢邊嚟講，就係主要都係有啲嘅好出名嘅酒家啦，咁就以海鮮為主啦，咁亦都係有不少中外嘅旅客或者本土客啊，都係慕名而嚟呢邊咧，就係除咗遠足之外咧，就係食翻個海鮮餐咁樣樣。咁暫時嚟講咧，你見到兩邊咧都係未開始營業嘅，因為時間尚早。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要嚟呢一邊食海鮮嘅話咧，咁可能咧就要喺個時間上面要預一預啦，或者喺個行程上面咧，就先由榕樹灣入，就由索罟灣出咧，咁可能就會係就到大家食海鮮餐之後先返中環嘅時間嘅。相信唔止小朋友，連我哋大朋友嘅朋友咧，都中意去旅行嘅時候咧買翻啲手信嘅。咁你會見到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醬啦，或者有啲嘅乾貨啦，都可以係隨心購買嘅。經過一啲嘅食店之後咧，我哋見到前面有支旗仔咧喺度飄飄下嘅咧，就寫住天后宮嘅，係啦。咁我哋左手邊係啦，而家熒光幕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天后宮啦。天后又稱媽祖，據稱原名咧就叫林默娘。佢咧天生咧就有個異能㗎，咁好犀利嘅喎，咁拯救過好多海難嘅人啊，咁所以咧好多以海為生嘅朋友仔咧都會拜天后求平安嘅。咁天后宮咧其實就喺索罟灣碼頭附近嘅啫。咁周潤發發哥都曾經捐過錢嘅喎，咁裡面嘅石碑咧都依然係刻咗咧周潤發哥個名㗎。大哥嚟到嘅時候咧，又可以睇下究竟揾唔揾到佢個名喺邊度咧？喺天后宮入邊咧，有一條2.74米長啊，重咧大約就係18.14公斤嘅勒氏皇帝魚啦，俗稱我哋叫銀龍嘅魚嘅標本嘅。咁呢條魚咧就喺2001年8月13號傍晚嘅時候咧，就喺東南亞嘅海面咧再浮再沉啦。俾漁民救起嘅時候咧，已經奄奄一息㗎啦。之後咧就送到去天虹酒家啦。但係最尾都真係養唔返啊。所以最尾咧就只能夠製作標本。而家咧就喺天后宮裏面供遊人咧就係參觀嘅。呢度咧就有個地方就擺咗一啲平安符啦。隨緣自取，將嗰20蚊嘅香油錢擺翻落個香油箱度就可以㗎啦。好啦，離開呢個天后宮之後咧，我哋就慢慢咧就係向住有路牌嘅方向。係啦，有路牌嘅方向，即係前面呢一個路仔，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啦。好，咁呢度有個牌咧，就講索罟灣係點樣嚟嘅。原來索罟灣就大約有300幾年歷史啦。之前嘅居民多數都係以捕魚為生嘅，係啦。罟呢個字咧就係講話原來啲漁網喺嗰個年代咧就叫罟嘅，所以咧就有呢個索罟灣嘅稱號啦。出發，係啦。行下，你聽到有聲嘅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後面咧就會有車經過啦。
所以我哋就要留意下我哋身邊嘅一啲環境嘅。咁嚟到南丫島其實都好安全嘅，因為咧啲居民咧都可能知道都遊客多，係啊，咁所以咧有啲路唔關事嘅咧，其實你都會見到咧就係寫咗啦，此路不通，止步，此路不通。咁跟住你又可以褪後翻少少，喺分岔路嗰度咧睇翻，有其他指示喎，係咪？或者抬頭望路標喎，唔好淨係望電話或者其他嘢喎，係咪？我哋要周圍睇下路嘅。咁咧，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去榕樹灣嘅 ，OK， 係啦。咁所以好多時咧都會話埋俾你知，條路究竟點行，在乎你有冇去留意嘅啫。OK， 跟住咯。咁呢度啲屋咧上面咧都會有寫住佢，我諗係一啲建成嘅年份啦咁可以睇到咧嗰間屋其實係由幾時開始已經喺呢邊嘅。有時行山咧唔係淨係話喺個山路上面咁簡單，而係咧你喺點樣喺個環境裡面去欣賞同觀察。即係譬如你去到一啲嘅離島嘅地方嘅時候，你可以一邊行嘅時候一邊留意下佢哋嘅一啲人民嘅生活啦。譬如佢哋好似頭先所講，上船嘅時候留意到原來咧係有一啲貨物咧係會運過嚟呢邊賣嘅，係啦。咁當然呢度村民亦都可以出去啦，係咪出翻去即係中環嗰頭啦，或者其他地方。咁但係可能日常嘅補給品都係要透過一啲船運啦運翻入嚟嘅。咁又或者係呢邊嘅地方適唔適合種嘢咧？會唔會有個自給自足嘅生活咧？咁其實都有嘅。見到佢哋都會有種嘢咁樣樣。咁呢度又可以透過步行行山嘅時候咧，又要去發掘多啲，去留意多啲嘅。呢度望出去咧，就會見到我哋頭先落船嘅位置啦。然之後就經過啲食肆，就去咗對面嘅天后宮，一路咁樣過嚟過橋，直至到喺我哋後面呢度。南丫島咧，如果要行咧，其實可以有好多方向，好多唔同嘅位置行嘅。咁當然嘉樂徑係我哋最安全方便嘅地方咯。咁但係其實仲有啲可能係北村嗰啲地方咧，係我哋較少去探索嘅。咁當然其實一個島其實都可以好多嘢玩，係啦。咁咧日頭同夜晚亦都有分別啦，所以我其實一路講話會唔會同大家夜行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咁其實咧夜晚都有好多蟲蟲嘅，龍眼雞竹節蟲螳螂土鱉嗰啲咁樣都有嘅。土鱉就好似曱甴咁樣嘅咁或者甚至乎有啲叫東方水簾嘅嘢啦。咁其實都喺夜間出沒多嘅。咁所以日頭同夜晚會有唔同嘅玩法，唔同嘅路線亦都會有唔同嘅可以睇到嘢嘅地方。咁呢條路咧，你見到其實鋪設得好好啦，石屎路啦，咁有欄杆有樹蔭咁樣，咁其實都 OK 嘅。即使夜晚你會見到有燈柱，有燈柱嘅，咁即係有街燈啦，即係唔需要太擔心即係摸黑咁樣。咁但係當然有時都會有漏記話擔心可能夜晚睇唔清楚嘅。咁到時有興趣就一齊嚟夜行下咯。到今日落行嘅時候咧，見到兩個石碑嘅介紹。咁應該咧呢個就係相傳嘅神風洞啦。咁神風洞係咩嚟咧？咁樣。咁相傳咧就係二戰嘅時候咧，咁日軍就喺呢度咧就有啲駐兵咁樣做一個駐兵港。咁咧就係擺咗好多人喺度啦，亦都會有啲嘅快艇喺呢度啦。咁就係當一啲盟軍嘅船經過嘅時候咧，佢哋嘅一啲
人啊，同埋啲快艇咧就會即刻衝出去啊，就係希望可以炸毀敵方嘅船啊，咁樣即係炸毀盟軍嘅船。咁但係就都未起好啫，就已經係場仗咧已經打完㗎啦，二戰已經打完㗎啦。咁但係就仲有呢一個窿窿喺度嘅，呢個叫神風洞。咁呢度咧就有間學校，盧蘇城學校。咁已經應該荒廢咗㗎啦，我見佢個外貌都係荒廢咗嘅，係啦。好，經過小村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啊！你會見到咧，附近咧都好多呢啲嘅葉嘅，係啦，應該係蘆兜嘅葉嚟。你會見到咧，佢哋側邊咧好多鋸嘅，係啦。咁所以呢度嘅村民啊，或者啲管理人員咧，就會打走晒佢，係啦，就避免佢咧影響到呢個行人嘅道路嘅嚇。咁呢個應該係蘆兜嘅葉啦。咁你見到周圍都有嘅，係啦，周圍都有嘅。咁所以小心啲，唔好即係行過嘅時候唔好揩到咯，因為佢真係會吉嘅，係啦。而且仲唔係咁簡單，而係你見到佢咧係有啲鋸齒咁樣嘅，所以如果你揩到佢咧，其實可以個傷害性都好大。咁所以大家小心啲。好，講翻條路啦。咁啊行入村之後咧，咁我哋正式咧就係上一啲少少上山㗎啦。少少上山，有啲梯級，咁當然亦都有斜路選擇啦，悉隨尊便咁樣。咁啊上咗嚟之後咧，我哋就慢慢離開呢一個索罟灣啦。然之後咧就會去我哋原本打算去嘅地方嘅，係啦。咁啊睇時間啦。咁我哋應該都可以去到呢個盧蘇城泳灘嘅。沿住頭先路牌咧，行咗3-4分鐘左右咧，就見到呢一個標誌，寫住泳灘嘅。咁咪轉上嚟啦。而家我哋咧正在前往盧蘇城泳灘，睇下咩樣嘅先。哇！沿住路牌2分鐘唔使，已經上到嚟啦。咁呢度咧就係盧蘇城泳灘啦。唔知有幾多老友記嚟過呢？又唔知有幾多位老友記當日想同我哋一齊入過下嚟呢？呢度啲舊屋都仲喺度，係啦，就係呢度，超靚嘅一個泳灘，冇乜人，可能今日平日啦，當然唔知隔得唔得。打卡一流，係啦，又可以過埋嗰邊睇下，嗰位置其實打卡都幾好睇。咁呢度咧，其實就係盧蘇城泳灘嘅燒烤爐啦。咁你會見到燒烤場啊，你會見到其實好靚，超靚。即係如果唔怕大風嘅話，可以喺呢度即係坐下休息下咁樣。喺我身後嗰3支香應該唔使多介紹啦，大家知係咩嚟啦。咁但係有幾多位朋友仔係曾經嚟過呢一個位置，由呢一度睇嗰3支香咧？呢一度係盧蘇城泳灘嘅燒烤場。呢度啲水咧超靚，你會見到好多魚仔嘅。係嘛？一大群魚，佢真係好靚啲水，水真係好好。好，暢遊完呢一個盧蘇城嘅泳灘同埋燒烤場之後咧，我鎖花閘先，係啦。咁我哋就咧快脆咧，就跟翻我哋原本應該行嘅路線，我哋去呢個榕樹灣，帶翻大家去翻條主路先。好，喺行緊翻去嘅過程當中咧，俾我發現到呢嚿嘢，大家知唔知呢嚿係咩嚟咧？犀利，咁大嚿！
原本嘅生物應該好大隻。出嚟啊！好大隻，好大隻。出去，唔知出去定翻嚟咧。好啦，我哋準備翻上去啦。係啦，我哋身後嘅露蘇城面灘，我哋講拜拜。我哋而家咧就沿住我哋頭先嚟嘅地方翻上去啦。好啦，出翻嚟主路之後咧，我哋會見到露蘇城村嘅村公所，即係呢個方向啱啱，我哋已經進入咗露蘇城村啦。沿住啲路一直去，會見到一個咧再有歷史痕跡啲嘅古村，同頭先嗰啲新嘅村屋比咧，咁呢度就再有歷史痕跡啲啦。你會見到啲瓦頂啊，係唔同啦，或者個外貌上面啊都唔同嘅，都係好寧靜。我成日都話咧，可能行山嘅過程當中都會見到呢一啲嘅緊急求救嘅熱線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有印象嘅話，其實好多時咧，可能都會係做緊一啲工程，所以就冇用到嘅嚇。咁所以大家手提電話要開啦，要更新，要叉足電啦，就唔可以單靠呢一啲嘅架撐。咁呢啲係額外嘢啦，當然嚇，你隨身嘅設備一定要足嘅，記住呢樣嘢。好，我哋又上面啦。買嘢飲啊！好啊，買嘢飲啊！好啊，有咩介紹啊？蛇舌草、白花蛇舌草，檸檬薏米水。哇，檸檬薏米水好似好正喎。係啊，多謝20蚊啦。好，咁咧呢度咧都有一啲嘅嘢可以補給啦。咁有白花蛇舌草、竹蔗茅根、薏米水咁樣，咁都好抵嘅。咁我都幫婆婆買咗一支。好，咁同我嬸嬸買完支好正嘅嘢之後咧，咁我哋就繼續行上面啦。咁我哋咧就要去呢一個去咗榕樹灣方向先。咁咁啱啱問咗婆婆，咁佢就話咧我哋出行嗰日3月15號咧，佢都會喺度嘅。咁大家如果想支持下呢邊嘅經濟，亦都可以考慮下。咁南丫島係一個島啦。咁有啲沿海位置就比較上係平坦啲、低啲。咁但係咧，因為我哋要去由島嘅一邊就去到另一邊啦，咁所以咧就會經過一啲可能係比較斜高少少嘅地方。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斜路啦，你見我都喘氣啦。OK， 咁越行得高嘅地方咧，就越少樹蔭嘅。你會見到咧，頭先喺村裏面咧，咁我哋都兩旁都較為多樹蔭啊。上咗嚟之後咧，其實就比較開揚啲，係啦，比較開揚啲。咁所以咧就會熱啲啦、曬啲啦咁樣。留意翻個天氣係啦，因為我哋唔知我哋出發嗰日咧係個天氣點，究竟會涼啊、熱啊、曬啊，定係有其他咧咁樣。咁早知記得出門口之前或者前嗰日一定要留意天氣。好，嚟到觀景亭啦。好，沿路口入嚟咧，大約4-5分鐘到啦，就嚟到呢個觀景亭。咁呢個觀景亭係呢個離島民政事務處興建，係啦。咁2000年嘅時候落成嘅。咁但係睇下個景觀就都係咁啦，係啦。
咁會見到下面有好多松樹啦、松果啦咁樣樣。好，但係就係咁咯。好啦，經過咗觀景台之後，嚟到呢個路牌，我哋呢就會去發電站，即係榕樹灣方向 this way。咁你會見到就鋪設嘅方式唔同咗啦，之前就石屎地啦，而家就好似一啲石塊地咁樣樣啦。咁啊進入咗另一個路段，咁啊大家留意咯喎。哇！今日啲雲超厚啊！咁啊啱啱上嚟呢度嘅時候呢，就行咗個雷啦。咁啊希望唔會落雨啦，因為我仲未去風車發電站，加緊腳程 ，go go go！以往嚟講呢，都有啲老友記問我哋啊，點解唔好周圍即係散播種子啊，令到佢喺嗰度即係生活呢、生長呢咁樣樣。咁其實呢，因為呢樹木或者係動物都好啦，佢都有分原生同埋外來嘅，係啦。咁當然各有優缺點啦嚇。咁但係我哋都真係要保障翻，因為我哋唔知嗰個物種去到嗰個地方嘅時候會帶嚟啲咩影響嚇，而嗰個影響係我哋預計唔到嘅，亦都未必可以翻轉頭。咁所以呢，我哋就唔會立亂留低種子啊，或者係散播其他嘅嘢落去，包括可能你食完嘅核又好，或者係你特登去唔知邊度啊，覺得去旅行呢度嗰啲花靚咁買包種子翻嚟，千祈唔好周圍灑落去，知嘛？因為永遠唔知道嗰個物種對於嗰個地方會有幾大影響。好，嚟到呢個亭呢，你會見到有好多嘅撐喺度啦。咁係做咩嘅呢？應該呢個位置呢係阿婆豆腐花，係啦，因為今日平日，咁所以俾婆婆休息下啦。OK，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前行啦。我哋而家呢就喺呢度，跟住繼續落實洪聖野啦，然之後就天后廟啦，咁樣落到去㗎啦。係啦，咁我哋會喺去天后廟之前呢，就會去呢個風車發電站嗰邊。OK，go。唔知大家睇唔睇到風車嘅位置呢？ zoom 近啲俾你哋睇下先，見到嘛？山頭見唔到？再近啲，見到嘛？見到啦啩，冇錯啦，佢就係呢個風車嘅車葉啦。我哋陣間都會去呢個地方嘅，向住呢個方向。喺我身後呢個位置呢，應該就係攞嚟影呢個大合照呢一個良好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呢，到時大家喺度嘅時候呢，記得排好你嘅位置啦，係啦，咁啊避免走散咗。嗱，走散咗我影唔到就冇辦法㗎啦，知嘛？我會話俾大家知我喺邊度影，係啦，又或者會集齊大家嘅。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仔話啊，我自己行咗去啦，咁未必影到嘅，咁冇辦法啦。OK。沿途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叫先鋒植物，咁先鋒植物係咩嚟呢？就係佢係一啲最先去到有一啲可能話受山火啊或者山泥傾瀉破壞咗嘅一啲地方而即係生長嘅一啲植物啦咁樣，咁佢就可以幫手即係抓實啲泥啦，減少水土流失啦咁樣，係一個喺生境上面咧好重要嘅一啲植物嚟嘅嚇，包括有咩呢？呢個芒基啦，芒基係其中一種啦嚇。好，呢個咧係滅火拍，滅火拍咧就真係攞嚟做滅火用嘅，不過安全嘅情況之下先好用，係啦，就避免有咩意外發生啦。好啦，當我哋見到呢一個標記嘅時候咧，就即係我哋嚟到呢個南丫家樂徑嘅洪聖野一段啦，沿住呢一個方向就會去到洪聖野灘啦。早晨，早晨，早晨。好，而家差唔多1點嘅時間，咁咧就嚟到呢個洪聖野灣啦。咁由落船差唔多11點，到而家都2個鐘頭啦。係啦，咁過咗嚟呢邊。好，呢度就係洪聖野灘啦。
今日冇乜人真係，係啊，平日同假日爭好遠。假日咧呢度就真係，當然尤其是夏天啦，超多人。係啊，今日好啲，洪聖爺灣。好啦，洪聖爺灣呢度咧，其實都有啲士多嘅，咁有呢一個港式早餐啊、牛腩麵啊、豆腐花啊等等啦。咁另外隔離咧都會有間西餐廳嘅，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唔喺呢邊食嘢，我哋會出翻大街。好啦，沿途留意下啲路牌，因為有啲咧就可能咧，當你過咗就揾唔翻噶啦。我哋頭先話咧去呢個風采發電站，即係風車嗰邊啊嘛，冇錯，就係呢個位置上。咁呢個位置咧都係斜路嚟，都幾長路嘅。而家時間咧就1:10，係啦，1:10。我上到去嘅時候睇下幾多點。咁我記得我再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去咗前面一間餐廳啦，或者叫茶檔啦嚇。咁食嘢飲嘢嘅都唔錯嚇，因為喺一個大熱天時，咁有杯冰凍嘅嘢飲下都幾好嘅。我好似係飲一菠蘿冰嘅，係啊。好，頭先我咧就1:10咧就喺樓下嗰個分岔路上嚟，咁而家咧就1:25，即係行咗3個字嘅斜路左右，係啦，因為今日真係好熱，出晒汗啦，又好濕，咁所以咧慢慢行埋呢少少段斜路 OK 嘅啦。我哋喺左手邊咧應該就會見到咧個風車葉。好高嘅風車葉咧，喺度轉下嘅，而家應該見到啦，見到嘛？細心啲留意下，係啊，冇錯。因為而家我哋未對正佢，咁所以咧，淨係會見到佢側面，可能咧透過電話或者影片就難睇啲。咁我哋咧行多，我諗100米左右咧，再俾大家睇下正面。好，見到啦，南丫風采發電站前面嘅風車就喺呢度啦。咁係可以入去嘅。咁當然啦，你見到前面有個閘，都知佢係有時間上面嘅限制啦，就朝7晚6，朝頭早7點到夜晚6點咧都係開放嘅。咁呢度裏面咧，你可以睇到，譬如係風力發電嘅一啲資訊啦，再生能源嘅優點啊情況啦，係啦，或者一啲限制啦，同埋咧呢一個風車發展嘅一啲歷史嘅，犀利。好啦，睇完呢個風車之後咧，我哋就落返去榕樹灣，咁就繼續我哋嘅行程啦。同埋咧，我哋會喺嗰度醫肚嘅。喺行去呢個榕樹灣嘅過程當中，你會見到一大個檔口。咁呢度咧就係阿婆豆腐花嘅檔口啦。過程當中咧會行到去大灣村，咁你會見到咧有啲村民咧係會即係可能自己種咗啲嘢啦，然之後就使用人馬喺呢度，咁你就自由擺翻啲錢落就 OK 啦。咁佢哋都幾信任咧大家個互信關係嘅。
咁另外就有啲飄書啦，飄書嘅意思即係你可以擺低啲書喺度，亦都可以隨便咁去攞嚟睇嘅，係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坊啦。好，繼續啦。咁入到呢條村嘅時候咧，同頭先有啲分別㗎啦。咁呢邊就你會見到啲建築物就係高啲啦，新淨啲啦，係啦。另外頭先索罟灣嗰邊都仲係好保留到佢舊村嗰啲嘅容貌嘅。咁當然呢度部分都有嘅，譬如呢家你見到我哋鏡頭中央嘅位置都係有啲瓦片屋，都有瓦片屋嘅，不過唔多，同頭先嗰邊頭先多啲係咪？係啦，有個名俾你睇啦，呢個叫大灣新村，就即係新啦。OK， 行啦。唔講你唔知，周潤發同呢一個南丫島都幾大關係嘅，記得嚟睇下呢個原因啦。咁出翻嚟將近去到呢個榕樹灣嗰邊咧，你會開始見到多啲商店啊、食肆嘅，係啦。咁你就可以喺呢度附近就係醫下肚啊，休息下啦。咁呢一檔咧就食麵嘅，係啦，即係牛筋啊、牛雜啊、魚蛋啊嗰啲麵啦，係啦，亦都有餃子啊、豆腐花啊咁樣樣。好嗱，呢度另外都有間茶餐廳嘅，咁餐牌喺晒度啦。講咗咁耐，我都揾個地方醫肚先。咁南丫島其實對於我嚟講，的確係一個好方便嘅地方啦，亦都好安靜嘅成件事。如果你喺呢一個叫做平日嚟嘅時候，咁可以慢慢去到感受下呢一度嘅恬靜啦。咁另外亦都記得，就係當我哋行嘅過程當中，當我哋遊覽嘅過程當中，記得我哋都係要保持寧靜同埋咧交遊7大守則嘅。拜拜。